謝菲聯呢就係國內嘅球隊啦，咁啊取代咗上屆嘅聯華紅牛呢，係改名謝菲聯嚟參賽。黃衫康宏神呢啊，一開波睇睇呢球波就倒掛呢，就係謝敏明啊。咁啊以往喺康宏神呢倒掛呢就多數基奧雲尼啊，今次調翻轉喎，謝敏明呢係倒掛啊。咁啊今屆呢康宏神呢改由教練團制啊，咁啊殷力健、陳發之、山道士呢就係作為教練噶。呢場賽事呢睇睇，嗱繼續呢個波冇犯規喎，咁啊球證啊俾個賽事啊繼續啊，陳耀倫。呢球波有啲威脅啊，但係可惜啊，呢個波射得幾勁啊！咁但係唯一咧，雖然個波高之外咧，其實個路向咧都喺守門員黃毅嘅手頂啊。如果低少少咧，黃毅都有機會撲到㗎。咁相反睇翻呢一次，咁魏超亦都係接到咧係對方無分嘅射門啊。咁啊上半場咧雙方係0-0㗎。咁啊賽事咧進入下半場啦。咁啊，今屆康宏神呢前面多咗個安達臣啊，咁啊，但係冇辦法咧入到波之餘，不過咧就搏到個12碼喎，呢個咧就係安達臣啦。咁啊球證咧就係吹罰啦，咁啊球證咧就係廖國文啦，我冇得拗啦。咁啊球證咧就話嗱，我哋睇睇嗱呢個波，佢想射之際咧，哇咁樣從後咧係壓跌佢啊。嗱，其實呢個波咁高彈落嚟咧，其實佢都未必咧第一時間射到嘅。哇，弊家伙啦！基奧雲尼咧以往啲射馬就唔錯嘅，今次咧就俾黃毅咧捉正路啊！康宏神呢捉到碌脱唔到角啦，咁啊仲係0-0啊！咁啊謝菲聯嘅領導咧就喺上面坐啊！好啦，呢次咧喺龍門口有機會啦，咁啊但係第一下吸得靚噶，但係再射埋嚟咧就係因為太密啦，冇辦法啦！咁啊黃永鑫咧最尾呢個波就由黃永鑫咧就射埋嚟噶，咁啊蕭曉亦都試過攻門啊，咁但係都入唔到啊！呢球波唔輸啦，康宏神都算夠運啊！咁啊雙方結果咧都係0-0打和喎。